大家早上好。今早上我哋一齊睇經文，係喺約翰福音嘅第6章1到15節。約翰福音第6章1到15節，這是以後耶穌渡過加利利海，就是提比哩亞海，有許多人因看見他在病人身上所行的神蹟，就跟隨他。耶穌上了山，和門徒一同坐在那裡。那時猶太人的逾節近了，耶穌舉目看見許多的人來，就對腓力說：我們從哪裡買餅叫這些人吃呢？他說這話是要試驗腓力，他自己原知道要怎樣行。腓力回答說：就是20兩銀子的餅，叫他們個人吃一點，也是不夠的。而一個門徒，就是西門彼得的兄弟安德烈，對耶穌說：這裡有一個孩童帶着5個大麥餅2條魚，只是分給這許多人，還算什麼呢？耶穌說：你們叫眾人坐下。原來那地方的草多，眾人就坐下，數目約有5000。耶穌拿起餅來，祝謝了，就分給那坐着的人，分魚也是這樣，都隨着他們所要的。他們吃飽了，耶穌對門徒說：把剩下的零碎收拾起來，免得有糟蹋的。他們便將5個大麥餅的零碎，就是眾人吃了剩下的，收拾起來，裝滿了12個籃子。眾人看見耶穌所行的神蹟，就說：這真是那要到世間來的先知。耶穌既知道眾人要來強迫他作王，就獨自又退到山上去了。阿們。先我睇嘅係耶穌所行嘅5餅2魚嘅咁樣嘅神蹟。一般我哋認為呢個係主所行嘅咁樣嘅神蹟，但係呢，今日好希望我哋能夠將我哋嘅焦點放喺嗰個嘅孩童嘅身上。其實要知道5餅2魚嘅神蹟嘅發生嘅關鍵，正正在乎於一個嘅小孩子喺呢個孩童嘅身上，因着呢個孩童佢將佢自己所有嘅去攞出嚟嘅時候，讓5000個人能夠得着咁樣嘅飽足。喺個經文當中係見到有好多嘅人嚟去跟隨耶穌。所以第5節裏面講，耶穌舉目看見許多人來，就對腓力說：我們從哪裡買餅叫這些人吃呢？阿們。係睇得見好多嘅人嚟到耶穌嗰度去聚集起嚟啦。於是同腓力講：我們從哪裡買餅叫這許多人吃呢？阿們。從呢度我睇得見，其實主所關心嘅跟腓力所關心嘅有啲唔一樣。腓力點樣對佢回答呢？第7節話，腓力回答說：就是20兩銀子嘅餅，叫他們個人吃一點，也是不夠的。阿們。我睇得見耶穌所關心嘅係關於人嘅屬靈裏面心靈裏面嘅一種嘅貧乏。換句話說，耶穌所關心嘅係一種屬靈嘅良性，而腓力所關心嘅睇得見嘅呢啲嘅物質嘅咁樣嘅良性。其實從14節嘅當中，我哋睇到好多人因着耶穌所行嘅神蹟嚟到耶穌嗰度。其實知道佢耶穌所行嘅呢個神蹟從根本上嚟睇，其實並唔係呢種外在嘅物質性嘅呢種嘅神蹟。其實喺度耶穌睇得見嘅係人嘅裏面呢種屬靈嘅飢餓。正如喺阿摩司書第8章裏面所講嘅，主耶和華說：日子將到，我必命饑荒降在地上，人飢餓非因無餅，乾渴非因無水，乃因不聽耶和華的話。他們必漂流，從這海到那海，從北邊到東邊，往來奔跑，尋找耶和華的話，卻尋不着。當那日，美貌的處女和善的男子必因乾渴發昏。阿們。喺度講咗關於人裏面呢種飢餓，呢種飢餓並非因為缺乏糧食，乾渴非因冇咁樣嘅水，而人嘅裏面有一種屬靈嘅飢餓同埋乾渴。所睇到即便係跟隨主嘅門徒腓力佢嘅眼光，佢嘅諗法呢個停留喺外在嘅表面嘅，而且佢話用20兩嘅銀子
都唔能夠叫咁多嘅人能夠吃飽嘅。佢知道啦，目前嘅世界係點樣嘅咧？係冇咁樣嘅窮盡嘅。即便擁有再多嘅人嘅裏面啦，都係咧希望上咧得到更多，希望讓自己擁有更多嘅。喺現實嘅世界當中啦，真係咧冇咁樣嘅窮盡。換句話説啦，總係咧會感到咧咁樣一種嘅缺乏。但係知道而家有好多嘅人嚟耶穌嘅跟前，佢哋為嘅其實不單單只為咗咧能夠咧肉體上嘅呢種嘅飽足，睇見其實喺佢哋裏面啦，有更深一種嘅渴求，一種嘅乾渴，都可以話啦係為咗咧尋求咧另一種嘅神蹟嚟到耶穌嘅跟前。同樣睇到而家個時代都一樣，人並非因為缺乏而咧感到飢餓，感到乾渴。咁嘅話說啦，並唔係物質性嘅一個問題。相反睇得見啦，呢世界當中嘅人嘅裏面嘅呢種嘅虛空，呢種嘅絕望係從邊度而嚟嘅呢？係因為人嘅裏面咧缺乏靈性，而且咧看到咧咁樣嘅絕望嘅當中，我哋話啦，耶穌係生命嘅糧，喺人嘅裏面啦，因着啦冇咁樣嘅永遠嘅生命，換句話說咧，喺人嘅裏面啦，揾唔到真正嘅咁樣嘅答案，所以你感到咧彷徨，感到咧咁樣嘅絕望。所以今日我睇得見啦，喺個城市嘅當中，不單單有5000個人能夠吃飽，並且啦，呢5個餅2條魚損失落嚟嘅零碎啦，竟然咧充滿咗咧12個嘅筐子。所以呢個神蹟嘅發生啦，好重要嘅一點就係因着咧呢個孩童佢嘅攞出嚟。的確嚟到睇嘅話啦，5個餅2條魚點樣能夠叫5000個人能夠吃飽咧？所以我哋需要更進一步嚟睇嗰個關鍵係啲乜嘢？即係讓耶穌能夠行出呢個經營嘅神蹟嘅關鍵啦，就啱啱所講嘅一樣，係因着呢個孩童佢嘅擺上，佢個攞出嚟嘅。呢個咧係咧初代教會當中所發生嘅咁樣嘅神蹟。其實睇到啦，初代教會當中其實係通過好少嘅呢啲人佢哋嘅擺上，佢哋嘅獻身咯，耶穌通過佢哋咧顯出咁樣驚人嘅神蹟。的確去睇嘅時候，5個餅2條魚真係非常之嘅渺小，非常之嘅不足噶。但係耶穌佢通過呢5個餅2條魚啦，才能夠行出咁樣嘅驚人嘅神蹟。真正讓呢5000人嘅吃飽嘅，其實係啲乜嘢呢？其實並唔係啦，睇呢見嘅呢啲嘅食物，而係啦，因住咧耶穌基督嘅。耶穌佢話啦，我就係生命嘅糧。所以喺呢度嘅餅可以象徵住咧係耶穌，亦都可以話係象徵跟隨住嘅呢啲嘅門徒。其實跟隨耶穌嘅呢啲嘅門徒啦，就非常之嘅簡陋又不足嘅。但因着佢哋嘅獻身，因佢哋去擺上，所以啦喺佢哋初代嘅教會當中啦，用咗好多驚人嘅咁嘅神蹟。能夠所以睇嘅時候啦，作為生命根源嘅主，佢將佢自己去攞出嚟嘅時候，真係啦，讓好多嘅人佢能夠得着咁樣嘅生命。正如呢一度一樣，跟住呢5個餅2條魚，能夠餵飽咧許多嘅人嘅咁嘅神蹟，以至啦剩下嘅零碎啦可以裝滿咧12個筐子一樣。其實呢12個筐子啦，亦都象徵嘅意義，象徵嘅就係啦豐富嘅咁樣嘅意思。因着呢個孩童嘅佢個攞出嚟，讓咧許多嘅人能夠去吃飽，得着咁嘅飽足。喺其實我哋需要真係記住嘅係啦，其實並唔係通過非常之多嘅或者非常之大嘅
一種嘅擺上或者係攞出嚟，而呢種咧好微小嘅呢個孩童嘅佢個擺上咯，顯出咁樣嘅經驗嘅神蹟。所以我盼望你能夠睇得見啦，當中嘅一個屬靈嘅含義。同樣咧，呢個神蹟咧，唔單單係2000年前所發生嘅神蹟，同樣咁嘅神蹟咧，亦都盼望能夠咧喺我哋身上咧能夠去發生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嘅都好似呢5個餅2條魚一樣，係非常之嘅渺小嘅，非常之嘅不足嘅咁嘅存在。但係呢，直到我哋裏面有願意啦，去攞出嚟，就甘心為咗係獻上嘅時候，神能通過我哋咧，能夠顯出啦咁樣嘅經驗嘅神蹟。所以盼望大家，我哋每一個人，其實只知道其實我哋想走嘅呢條信仰嘅道路啦，其實就係一條不單止我哋自己得咗飽足，而且可以通過我哋，可以讓咧喺個時代當中，能夠讓好多人咧得咗飽足嘅咁樣嘅人。最後盼望我哋能夠更深去思想今日呢段嘅經文，然之後讓我哋每一個人能夠成為咧顯出咧咁樣嘅5餅2魚嘅神蹟嘅咁樣嘅人。好，各位對到我哋一齊禱告。阿爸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感謝住你嘅話語，主就讓睇得見呢5餅2魚嘅神蹟嘅發生。其實因着一個孩童佢嘅攞出嚟，佢嘅擺上，然之後有好多嘅人咧能夠得着飽足嘅咁樣嘅故事。主啊，同時我哋睇得見，對比於肉體嘅表面嘅物質嘅呢啲嘅糧食，更重要嘅係從你天上而嚟嘅咁樣真理嘅話語，天上嘅咁樣嘅糧食，應該係真正能夠帶畀人真正嘅飽足嘅。正如先知亞摩斯所講嘅一樣，人嘅裏面嘅乾渴飢餓啦，並非因為缺乏物質性嘅呢啲嘅食物，而呢冇咧聽住耶和華你嘅話嘅。主在現實嘅當中，好多人向到絕望彷徨當中，係因為喺佢生命嘅裏頭揾唔到咁樣嘅答案。但主你話，我就係道路、真理同埋生命。主一切嘅問題嘅答案咧，都在乎於你嘅。主讓我哋能夠睇得見，主你係你哋地上嘅咁樣嘅生命嘅糧，讓我哋能夠喺主嘅裏面得着飽足。同時主亦都讓我哋通過描述過我哋能夠咧，讓更多嘅人咧能夠得着更加飽足。盼望我哋能夠好似而家孩童一樣，雖然我哋所擁有嘅好有限，所做到亦都非常之嘅有限，但係我哋裏面願意啦，即係為咗主你去攞出嚟嘅時候，要俾你去使用嘅時候，同樣咁樣經嘅神蹟啦，能夠成就喺我哋每個人嘅生命當中。願我哋每個人能夠成為呢個時代裏頭，成為呢5餅2魚嘅咁樣嘅人，因着我哋嘅擺上，因着我哋嘅攞出嚟，能夠讓許多嘅人能夠得着咁樣嘅飽足同埋滋潤。願主你保守我哋每一個人，讓我哋常常能夠常住喺主你嘅話語當中，而通過我哋呢，能夠即係結出咁樣嘅生命嘅果子。求主你去帶領我哋每天嘅生活，感謝你，禱告奉主耶穌嘅名字祈求，阿們。